面有隊不過過緊玩。未講到嘢喎，醫無痕話咁啊可以屌鳩。有冇睇到你屌鳩喎？中路。阿黃入咗去叫我。呢個話唔得，佢冇位喎。喂，突然之間咁多人咧，我哋又可以打翻。屌月生跟住落點路。上路有冇位組翻我啊？唔該。 20人隊去入20人隊啊！邊個係20人隊啊？我未做喎。阿朱12路嘅。哦，好，得，OK。入屎啊！咩事？係咪入我度邀請？唔好咁快捅我得唔得？唔好俾對面豆沙得。咁，但係我有冇變到啊？我係跟朱小俠嗰度打。總得20條口嘅，我就諗住放你上，咁而家變咗27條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打翻上。 27條啊！真嚟冇隊，邀咗。蜻蜓有冇㗎？咁你而家我有啊。仲有邊個啊？咁你而家點分上下路啊？你想？喂，仲有隻小月心卡住。上路仲有冇奶啊？上路唔係得佢上路。我哋嗰度有4個奶啊嘛。係咯，可能我哋阿星期一嚟去中間20條咯。可以。係啦，但係你走上。我啦。嚇！咁我點奶啊？好難奶喎。我家下 Chris 你做咩變翻咁正常啊？啲衫仲有嗰個小月乜咧？小月心咧？又咁都着衫都。蜻蜓係咪過嚟啊？上路定乜嘢啊？蜻蜓係咪退？點奶啊！黐線！我而家上路有啲咩人都唔知啊！你唔係啊！你退咗隊先唔該。可能而家真係你咁睇得起我啊 Chris？ 蜻蜓你見唔見到卡住小月心，跟住總之向右手邊嗰堆啊，阿煙無痕嗰度。咁樣分啊？咁你哋中路咪得15個？你哋唔對晒20個人咯。即係負責嘅都得㗎。係啦。係你一條都好難。諗天就係你下路嘅，你都上。咦？係咩？唔好意思啊。好似好牙齒喎，程伯係邊度啊？咁天得。程伯喺我哋度啊。行錯路啊！程伯下路。程伯去翻下路喎，我記得。程伯要講國語。係嘅咩？中路哎呀屌開錯機。程伯要狼哥哥同佢溝通。係啦，你但係佢聽得明。咁犀利嘅？我撩你先，係咪差唔多？啱啊，差唔多啊，差唔多。中路啱啦，上路都啱啦。即係上路跟行過啦，係嘛？係啦。OK，咁過嚟補兵阿 Y3 都係上路。烏蠅哥。嗰個思考功帶齊未？好重要啊！思考功。好重要啊！得翻47、46。等先，reset 咗招技先。要講一講好似未轉機。乜一換擊咁快啲啊！跟住食藥食嘢，食得切可以嘅，仲有幾廿秒。屌，我未升到4呢添。Chris 係上路。食會相思同埋我死跟住你啊！同埋平服貼。我去咗上路。好，中路預備。預備啦！跑定步啦！請行。哦，中內肥佬俠咁拍。我哋中一隻馬。中路一隊人10個左右。佢哋都係 all in 中路啊！注意 all in 中路。
兩隻蛋有豬都係叫啊！盡量可以施敲攻佢哋。Hello，包。我施敲攻佢哋啊！封咗3隻啊！到咗。壓服咗。埋個嘢掛先。俾人定咗身，定咗身。玩得好啊！掹咗毛啊！哇冇用緊。掹咗佢啦，掹咗啦。施敲攻咗，施敲攻咗5隻，5隻。無咒服唔服到？服唔服到？偽良服無咒啊！前邊嘅。唔好意思，我發咗個低級嘅錯誤，我打咗把錯嘅冇錯，好對唔住。我其實我依家呢個狀況可唔可以講翻版？無咒喺邊度啊？無咒咧？等我哋。翻緊嚟啊！翻緊嚟啊！我翻緊嚟。到咗無法咩？得啊，中路爆噶啦。得啦，今場贏啦應該。大家我嗰啲可以褪一褪喎。打我褪一褪，打我褪一褪。褪過嚟中路。中間翻轉頭咧，幫手去翻山嗰啲都去中路幫手。打人牆，集火打人牆。我中翻我，翻少少下你一條友喺度。佢一招買都係第一招買都係買咗。人牆翻緊嚟，10零人。中路要幫啊！中路揾人幫。覆咗邊個屌？上邊有一個嚟緊。上邊到咗有人。褪後啊，囂唔未囂到。可唔可以將佢哋降低60%唔作唔要醫療啊？要。我哋呢度爭緊隻寶啊！得我一個曉啊，有啲辛苦。嚟緊，唔好意思，我改完翻嚟。降低。褪後少少盡量，依家褪後，少，俾人吸啊！吞落啦！得，到咗未？上路使唔使打波士啊？上路睇，如果出上路就上路。如果將行下位就先行。呢個係打中路都要燒緊一堆人。點都唔得咁樣，哇！我唔知俾邊個係咁篤。下路出隻安全關，快啲去下路。Hello。有人去。中路褪少少。嚟咁咗佢先，大叫吔屎啊！30秒後可以升3 level 啊，好冇事。其實佢嗰個人牆就爆啦。佢人牆就爆咯，要唔要打埋佢？
第一隻黃係金幣啊嘛，打爆啦，可以打爆啦，打快。得爆咗，中塔爆。好，上路翻返去打塔，中路好多人啊！小貓貓喺邊度？翻咗去。好，古武士起升咗3 level 啊！對面吞咗。得啊！我哋中路推緊過嚟，上路一齊推啊！推埋過嚟啊！等你哋。使唔使買呢隻咩啊？中間呢條友做乜嘢啊？唔係減少武學技啊，冷卻時間啊。我哋賺幾多錢啊？而家有1萬可以用2000，咁有30% 調息，再加10%。好，買咗。而家高啲治療率嘅而家。門口準備大技級嘅喎。我唔都係咬中你，得啦，入到去啦，贏緊啊！話你聽啊！掂啦！知佢哋治療率啊！好。減低佢哋醫燒。哇！抽我！使咪買雞？使咪買雞？食轟炸雞使咪要？好似冇乜用喎，我覺得。買定啦，放喺啲機票啫嘛都。咁話買定2隻先啦。2、3隻啦咁。3隻，因為轉頭打波段直接上個波段。係啊，買咗啦3隻。喂，唔好蝦埋嗰啲，一個試下風喎，用喎。好，古武士4 level。喂，俾人打緊我。加油啊！小勝佢都打。只好揼死佢哋。但佢有攞入。仲有人得閒喺中路偷塔嘅先係。佢有攞入打掟唔到菜刀。有2隻喺中路偷塔。係啊，中路偷啊，但係佢隻摸死都唔理佢咯。我都唔要佢喎。佢隻摸都收皮啦，俾佢啦，中路。邊個搬樹啊？仲未死咩？仲未死晒。係咯，又係我因為。OK，睇表演。喂，啱啱我死，啱啱好。我死咗都未點算啊？啱啱好。喂，佢傻噶，快啲打佢啊！對面嗰個高步行嚟啊！係啊！唔識過你啊！哇！好型啊！哇！佢跳你！你同張地氈一樣顏色個條。哇！佢睇唔到你啊！佢睇唔到你啊！哇！有型喎！一嘢飛落去，成隻蝦毛咁。
搬樹，邊個搬樹？邊個搬樹？會啱啱野區打贏過佢一次咧。攞咗，咪住攞咗。咁OK。我夾緊。一個喺度摁緊路喎，應該冇乜力水嘅。邊個喺度走啊？我係咪淨係咁補蜜月奶啊蜜月就得？得。你都唔諗俾佢哋出啊？係。繼續啦。揾元秋出嚟啊！唔好理，放元秋出嚟啊！哇！幾鬼埋添，哇靚秋！褪慢慢褪，揾幾個中路幾個去樹嗰度唔該。第一排中路第一排樹度。揾人幫樹啊！呢邊。中路第一排褪樹，真路第一排褪樹。毅良喺邊度？我哋喺邊度？喺冇公仔嘅。喺樹度。我有一個又嚟咁。中間啊，就係個公仔。咪住唔使驚，我補你啦。唔可以補蜜月㗎？我補得起嘅。哇！中路嗰啲塔打完未啊？我哋棵樹都就嚟行到過去啊！你有條友吸住喺走廊度啊！條友，佢打咩啊佢？佢喺度打細怪，打到就死咁滯啊！唔使理啊，好鬼渣嘅兩隻嘢傻仔嚟嘅，係咁撩我腳趾都唔逼我翻。仆街！我話水人場玩添。門口啊，有人喺度。唔係啊，用電腦玩咧，放技好容易會上得咗個場度㗎。咁嘢，你上嚟一齊同我哋擺 pose。係啊，撳下就飛撚咗上去㗎啦，屌！安全啦係咪？你棵樹安全係咪？我翻返去。安全。哦，即係中路依家走去翻佢哋個 base 先。佢哋放棄㗎啦，應該。放棄咗佢哋。有得放棄嘅咩？你如果想打就打埋。哇！好多人喎，喂，人場掉雞，屌你老味，有冇得掉雞啊？你幫我殺咗下得嗰隻，頭先係咁肥我囉柚，係咁搞啊！係咁搞，好啦。好啦，行得好快，哇！右手邊邊個俾人追住？我過嚟啦，你邊位啊？有鬼啊！樹有鬼！我嚟翻緊嚟。保護下棵樹先。去幫我手打，中路有條友喺度。一上樓梯已經贏㗎咯喎，好似。哇！俾人打。一上樓梯一入嚟就贏㗎喎，唔係嘅咩？有啊！哇！有2個狼王喎，3個喎，有冇人 cap 圖？我話狼國都總住3個獎3個獎項喎。我覺得我自己係全場最靚的大嘅。點解你變咗碌蕉？有咯喎。入得。的仔啊！哎呀死啊！點樣入翻去啊？死絕咗。你去翻。我入戰場。見到，入咗。天人係邊個？後續掉晒罪啦。恨獸狼啊！有隊嘅喎佢哋。有隊？佢哋自己有隊嘅喎，組唔到佢哋喎。
兩個人一隊啊！係啊，佢自己兩個人一隊咯，唯有。仲有冇人未組嘅？珍妮咧，珍妮有冇隊？珍妮申請合隊喎要。嚟都入開佢咗佢。有個 Y 唔知乜嘢嚟嘅。入空場 CLK CLK 有，有啊阿黃有，天印係有隊。幼賢喺邊度啊？佢個人。佢喺上，佢仲喺上邊啊！佢喺連玉恨獸狼隔離咯，佢哋企埋咗一齊，唔知係咪佢哋一齊？上路而家係等朱小俠做啫嘛。天人入咗隊未啊？喂，想問。天印佢有隊。有隊？我哋今次藍色咧，留意翻上路係左手邊。天印撳唔到佢嘅。又調轉咗啊！同先頭。YG 喺邊度啊？個人，佢個人喺邊度？喺隔離。撳唔到啊！唉，呢度撳呢度。人場排晒未啊？人場排晒，係咪有人未入隊啊？仲爭邊個？恨獸狼。Y grade 咁撚。阿 Gary 話佢未入隊喎。入咗啦。恨獸狼我撳唔到佢個人啊。天人我又係撳唔到佢個人。威真嚟嘅。威珍妮入咗。威真嚟入咗。幼賢都入咗。叫佢未入隊，點打人啊？贏咗喺塊地氈嗰度啊！啲人係咁叫我去洗碗啊，再住蜻蜓係咪入我哋嗰隊㗎？俾人捉翻去洗碗。係啊，蜻蜓我跟行過，天人去咗我度，天人去咗我度。啊！煙無痕未，阿小17未要喎，未入隊喎。冇人要。我撳到你啊！你打字啊！你打，哎呀呀！邀請，仲有冇？教下啲位先。呢度15。哦，幼賢係咪入都冇咗啊？人走喎。幼賢入咗，係咯。咁場外得人。係爭阿恨獸狼同阿天印。係喎，我哋天人入咗嚟我度。真係入咗。 OK，恨獸狼咧，阿大哥，阿大哥入咗嚟係咪？大哥。阿 Chris 使唔使講一講？阿嗱嗱比有隊㗎嘛？一係就成條上路。哦，你話頭成條上路唔要。我有29個人，我又多一個係邊個啊？輪手啦。耶！順手啊！ CLK 光。咩事？我哋30個人，我有好多人喎。人哋30個人啊，我哋26個。係咩？係。哎呀，人哋咁多人嘅唐人街好多唐人喺度。我加咗恨獸狼。上路我哋唔係好夠人咧，我哋喺個塔附近。咩話恨獸狼？阿朱小龍恨獸狼。佢遊戲換法耳悶。要到啦！你搞人啊15個咯。 15個齊。你記得食喂，要恨獸狼你未有咗，恨獸狼未有咗。喂，屌，做咗人牆嘅喂！我哋人牆咧，一陣間你哋2個落去啊，我喺上面。跟住行前少少得㗎啦，唔好行咁。點落嚟啊？撳撳唔到嘅，哦，轉頭先。阿恨獸狼未入隊添喎。盡量。屌，我未食恨獸狼冇隊啊？冇啊，佢未入隊啊。我有人走咗。乜要走咗？上塔落一落去啊，全部。上塔落下咯。係，全部落去，頂住。落去下路啊！我哋全東中啊，全東中啊，你哋。乜隊呢個？打嘢講。上塔去，打得啦，我哋都可以做到。全東中啊，你哋。佢搶我哋啲嘢怪咯，係啊係。
你翻嚟啊，唔該。哇！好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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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叻！我死啦！得聽到。我叻到爆炸，我叻到過沉唔翻口。你哋打野怪先啦，上路嗰啲打住野怪。佢哋應該全部人睇晒中路喎，跟住中路好叻咯。係啊，好叻啊！黐線，打唔到，我企咗喺度叻到。掣都撳唔到，跟住卡死咗入中。我哋打唔打人啊？我哋推有人嚟咗，有人嚟咗。推入佢嗰隻，推入佢。上路野怪有人嚟咗。 OK，推入去我哋。推入去，拉翻啲人入嚟啊！一路定之後拉。有冇思考工中路？我拎機啊！越佢彈咗。思考工先。我拉入嚟先啦，唔好理啦，有水先啦，最緊要。我要褪翻後，屌你老味！我喺度打啦，我叫我。哦好。電中我頂唔住，佢一埋嚟嘅。有冇發係啊？拔咗。OK。佢隻雀傳咗落地下，打係嘛？思考工咗啊！哇！褪唔到啊！哇！救命啊！係喎。哇！我係咁俾人戳翻去後邊，走唔到。上路幫中路啊！上路佢哋放棄啊！中上一齊。我翻去幫。全部落嚟中路啦，唔好打上路。褪點啊！褪點啊！中間爆緊上地啦。中路嗰啲行後兜佢哋啊！門口等啦，門口等。邊個一嚟啊？哇！好痛，大佬。好叻啊！褪唔到啊！走都走唔到啊！完全咩料啊？係咯。想點啊，大佬？我覺得呢今場麻麻地咯。唔緊要，全面都打緊嘅。喂，我哋偷我好似偷得幾好喎。喂，後邊有人側邊度門入緊嚟，有隻。哇！幾緊要啊！邊度喺度打緊我？我完全我前邊係冇人，但係有人打緊我咯。係睇唔到個人咯，直頭係。仲要死啊！俾人放咗個苗啊！自己留。嗰40秒等佢幫。出面應該咪 CLK。我唔係啊，我喺人群當中。佢冇行出去。有思考放思考先啊！係啊，優先放思考，唔使講，全部都係優先放思考。哎呀，好大！下路跑緊呢個出嚟。好啊，我跑緊過去。停，打波點，我同你打波點。等埋你啊！唔使自己打，自己打，我自己打。有敵人啊！褪唔褪到前少少啊？大家我推緊前。推前，盡量推前，推去隻鴨嗰度，我嗰度。
有冇得復多次？有冇人復到？有。無就喺邊度？有揾隻鴨過啊！跟住打 blackjack 咁啊！思考攻，思考攻，思考攻。有冇？得封咗幾個㗎啦！噴火同思考攻。阿蜻蜓過去啊！蜻蜓過去啊！中間位，我唔得死咗我。得，我哋中間褪得住㗎。思考攻，思考攻。邊門口大級咗？跟唔到，上唔到。自己得中間褪咗，中間褪咗。佢哋翻咗屋企啊！加唔加到本冇？一半翻咗屋企。我加咗。得。我哋 keep 住噴火同思考攻，其實都 OK 㗎啦。我拎住機又喐到嘢。有冇出？我都拎咗，唔撚俾我入翻去條。如果拎多陣都唔得㗎，咁缺，就係咁缺嚟卡嘅。唔係佢會翻咗屋企嘛？但係睇下你哋點取捨好個企喺度唔得。中路嚟緊啦，中路啲人嚟緊啦。未至喂大軍嚟緊啊！未至於唔喐嘅，不過係踢得好緊要。吞前，繼續吞前。慢慢褪啦，慢慢向前褪。跟住我哋咪吞前㗎啦，吞前，全部吞前晒要。我晒先，我通晒。思考攻啊！哎，撳錯掣。仆街，思考攻打翻自己人嗰邊啲防守。我想問咩張破俾人封咗嘅。神父嗰啲係咪喺你哋嗰組度㗎？係啱啱。中路冇啲咁嘅。應該佢係啱啱開波冇攞入嚟。幾時有追殺我仆街？肥佬俠係咪唔喺附近？我想問。喺好前啊！唔使講，喺好前啊！隻抽緊啦，唔係一底啊，一打10緊啊嗬，大喎超唔到你啊冇咋？死咯！佢撳唔到嘅。撳唔到，好撚滯。我呢個位咁公用嘅呢度。中間用我未斜，可唔可以幫手打一打？乜都未斜啊，吸啊！擋咗！隻麥都喺度吸我哋啊！我哋最緊要奶多。奶多就得快啊！啱，冇錯。奶都浸死。繼續向前，繼續吞前。識游水都唔識游奶啊！就係奶不都可以平天下。就抽準備預備啊！喺我哋打後少少，人哋放咗減料，唔使咁多。食翻個思考先唔使講。嗰隻未斜，盡量打佢未斜啊！佢麥都係咁喺度中間位吸我哋。點走我先翻你？有思考攻啊，用思考攻。送多個思考。準備啦喂！睇唔睇到我哋整好幾時啊？我俾人封咗。上面有寫。我俾人打緊。我喐都喐唔到啊！隻 game。係啊，你 game 喐唔到啊，盡喐啦都係。好窒喎！咩事啊？上場都冇喎。仆街啦！即係好似係玩緊，啲佬女都玩緊啲10年前嘅 RPG。我撈唔到入去喎！我嚟㗎。喂，思考攻咗，死一隻。係。喂。我仲黑緊㗎咁啊！邊個嚟㗎？入咗去咯！喂呀，俾人打緊。OK，可以，得贏咗，個勢贏咗啦。落偏毒。係啊，控住佢，佢自己封咗場。斬佢，跳佢老味，下武功，我跳落去，
哇！避開咗，得贏咗贏咗贏咗㗎啦！哇！咁3個啊！黐線！打贏你2秒都打贏你。哇！繼續推，繼續推，繼續推！思考攻，思考攻，思考攻！封咗，封咗！再噴火，再噴火！哦，我即刻我有思考，我有思考。思考完噴火啊，正啊，好正啊！哇！噴前一步噴火，思考完，哇！超縮米啊！思考，跟住噴火，跟住囂。睇完個咩之後，我認唔翻自己條路，我就係打緊邊邊。大色嗰邊啊！思考，思考來了，我撳錯掣。大級，點解攞隻好痛？喂中路睇後啊，後面有啲人頂住咗我哋。有兩個喺後面。睇都睇唔到佢喺邊，大佬，我就係見到佢隱形咗應該。食火啦！思考咗，思考咗。咪有去咗奶後邊。噴火，噴火，噴火就死啊！條友圍佢。思考，思考。慢慢。哇！好多思考啊！我哋慢慢推前啦，到15分鐘嘅話就到15分鐘就出大龍啦。入埋個思考，哇！噴火。聽到。大家望住你。測緊槍交我哋。嚟邊啊？唔係冇人救啊！遇咗一堆嘢入邊，我死咗。唔好救！喺戰場度唔好救。哇！走唔到，屌佢老味！奶俾人偷過去後邊㗎，有人入咗我哋後邊。得，頭先放咗。有一隻麥刀喺我哋後邊啦，兜咗過嚟。唔好救我，唔好救我。盡量褪到度褪。俾出啊！佢哋屋企3隻。有人燒緊我哋隻鵝。得。呢個守得住嘅，你。係啊，守屋企，全守屋企。冇乜血啊！我幾個都。中路嗰啲嚟緊㗎啦。係啊。有人嚟咗。係啊，一堆人啊！一堆人嚟咗喎！食住元溝先。我一行出去先佢拎出去。我睇唔到人啊！我部機啦嘛，我就睇啲條喺度，得閒出10幾條喺度。唔係，我都唔知點樣 set 啊！我不嬲都係淨係睇住條。應該就係壞咗部機。邊個係慕容春代啊？啱啱入出嚟有個春代，我先打入出嚟。今日變咗30打30啦。大聲公同噴火啊！得，我哋頂到，可以頂到嘅。噴火！我可唔可以指揮一隊人準備偷龍？我見唔到人打噴緊佢咩事？喂，我中路嗰邊唔好攻啦，唔好死鳩我啦。下路補嗰啲咧係偷嘅。中路褪緊啦。唔好追太出。守我咯！走我啦，我哋贏壓佢哋身體。肯定後咯。但係阿 Percentage 要包多2座塔喎。哇！呢度咁要嘅咩？唔係睇一好嘅啫。上路好似係睇塔先嘅喎。不過全部喺度打龍。我揸住嗰隻雞準備陣間嚼龍。佢哋打龍喎。入去偷我啊！入去偷我啊！好啊！我哋嗰塔走啊！打龍！我出咗嚟啦！見到。中路啊，係啊。冇啊！佢哋快好多啊！係咪去打王啊？我要人，打到嘅就褪前。往難啲啊！
黃偷唔到啊，應該。冇兩地打完走啊！可唔可以偷刀咯？唔得喎，哦。後啊，全部去翻四。褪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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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褪褪褪褪褪翻褪。翻曬嚟中路啦。褪唔褪到？褪唔褪到？褪落子褪。褪褪褪褪褪褪。褪啦你，褪啦你，褪啦，褪啦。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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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繼續褪啦。冇人褪啦你哋。褪啦褪啦。落子褪，落子褪，八魚褪。唔好仆啊！唔好仆啊！褪，繼續褪，落子褪。神龍王都褪。我點我死嘅？跟佢哋喺個門口度。指揮留意我打緊啲野怪嘅，睇下你有冇錢就自己加啦嚇。喂，點解我咁遠服咗你嘅？喂，有把線入咗嚟啊！射我喺度，把線喺右邊，右手邊把線，右手邊有人打。嚟緊。揾人打右手邊個線啊！係咁搞我半路。玩啊！食埋個火，玩啊嘛，好啲玩啊嘛。走你個撚樣，玩完都帶人走。我呢個就即係 big game。我都殺咗啦，咪屌你啊！嚟搞咁多人走。哇！側面左邊有條友喺度。好似先計塔先再計我，不過試下咯，反正都係。左邊兩條友，左邊要揾多少少人幫，三條友。死咗一隻。隻鵝嗰度，隻鵝有條打緊隻鵝啊！有人打緊隻鵝啊！無名劍打緊隻鵝啊！揾人偷啊！冇有人幫啊！而家佢引走咗隻鵝去左邊啊！冇就嗰隻我頂一頂先。邊隻萬仆街？肥佬合喺邊啊？都唔都係好撚平常，成鋪都係咁其實。好有冇人偷我？我得，中間褪前啦，佢哋半血。可以俾人側邊入啊！側邊入啊！上路入咗兩個。得打咗個。我哋隻鵝都係輸緊啊，仲係輸4%。有人偷我啊！喺側邊。有啊！屋企入邊有人啊！太多人追喎。靚仔。佢哋5條友6條友返咗屋企。中間有條友喺度，中間有條友係後邊擔拉到嗰隻，得，我哋繼續推。你喺邊啊？點解我長期拉唔到地佬？因為佢長期唔知走咗去邊。咁啊，如果係仲遲過我行得，你梗係拉佢唔到啦。哇！一彈到你呢個位即刻咁打哇！喂，強姦啊！我痛啊！我真係唔要啊！D Y 啊屌！喂，後邊留翻幾個喺度要。冇啊，走咗出去拎到喐唔到。始終玩完咩？玩完咩？右邊。哇！好撚多人，冇同嘅喺門口。右邊嗰4個煙霧痕，你哋嗰隊守我嗰度。唔好扶我。咩？我翻去中間啲人突然間唔翻去屋企先，咪翻屋企。褪啊！哇，褪唔到。
睇唔到，睇唔到。得後面守完係咪守完？有冇人係知道自己死喺屋企，跟住要等服務㗎？但我哋有人去咗偷我，咩？我哋全守屋企，有一個翻咗屋企，對面有一個翻咗屋企。我哋偷我要有隻買。對面太多人追我啦，奶可以跟你，但係要一齊行咯。如果係啊，零號機然後兄弟一齊去邊度集合？睇唔到。下路門口嗰個度啊，我哋手指先得。隻鵝喺邊啊？係翻你㗎，咪邊嚟咗？打下路門口。我嗰度。邊咧？你行啦，你行啦。阿 B B 話喺下路門口。得右邊嗰隊係全偷，我哋中路繼續 hold 住。有冇人可以快速脱離呢個戰鬥？冇嘅。有人翻緊去啊！係啊，有人翻緊去。唔理啦，唔理啦。你見到我打幫手打右邊。你哋打我啊！我打咗啲人。開咗白毛咧，你哋進化啦。屌！我哋隻鵝點解咁撚勇猛，行到咁前嘅？俾人係啊，成日都係人咁喎，其實次次都係咁，卜卜咁樣。打我。服唔服到啊？得。哇！跟住隻鵝啊，隻鵝喺右邊啊，右邊啊！哇！隻鵝係咁周圍走，屌佢老味！撳咗啦，唔知係咪夠你？冇啦，隻鵝爆啦！隻鵝死啦，跟住隻鵝行係冇啦，隻鵝。守樹，中間位。跳去嗰樹度咩喎？跟住之後開嗰個叫咩啊？樓嗰個係空場啊！而家有人搬埋去跳埋去嗰度開空場啊！輪住開啊，佢走唔到啊咁樣。開咗一個打風樹嗰條友。係啊，輪住開啊！你哋。死咗。至少佢走唔到先。我哋屋企勁多對面啲人，佢哋聽咗。一跳唔好中間跳落嚟，側邊跳，唔係應該一跳落去死嘅。側邊跳。唔好復活我，唔好復活，收機你就。冇死晒咁滯嘅。係啊，死晒。而家成屋都係佢哋啲人。你唔好正宗跳落嚟啊！死鳩球。等頭腳先落都似嘅。都要。開咗風場㗎啦，中路。一係就跳出去出邊，喺個正門度入翻嚟，喺側邊跳出去。肉可以喺屋頂度。冧天帝大殺特殺。打唔到落嚟㗎，全部機房冇到過。哇！仆街啊！我幫緊。冇嘢，我翻學成日我翻。哦，係啊，但係如果咁低。我棵樹走咗。佢哋走左邊啊，走上路啊，佢哋走上路啊。棵樹走得好快。係啦，你走，我拖佢啫。我未復活到啊！幾個衝緊過嚟喺下路，咁多人打我。復咗邊兩個啊？嚟緊，拉翻嚟緊。一個完全喐唔到。快啦！呢個。哎呀！
喺屋企太多人嘅實在，搞唔掂。其實都幾犀利，可以做到無窮無盡咁樣。係啊，專登打人，多啲用膠弓，打都冇用，用膠弓最緊要。咁串嘴走上路，攞唔到佢。嗰筆冇。睇緊。壓咗。有冇一路打一路走咗啊？唔該。我屌！我俾人定咗身，我射唔到隻我。屌啊！靠左行。艾倫退住先，我哋再做多陣。喂，有個人搞緊拖我哋拖船㗎，所以應該嘅屌唔夠錢嘅冇嘢啦，我就擒殺擒王啫。佢哋搬樹嗰度有個奶喺度咧，好難打。有隻奶喺度。好煩啊！係啊，因為本身諗住開個擒殺先同我，但係我哋唔使錢開啊。冇啊！啱啱啲野怪先翻，而家打都講唔切，盡量打啦而家。點樣？落打。俾人圍嘅。佢係咪都死？不如分幾個過去科樹嗰度夾佢。要揾我咪㗎。但係佢哋科樹嗰度越嚟越多啦，已經。係啊，木質我哋自己有好似錄得幾個㗎。冇啊！但係佢哋嗰個佢搬。哇！全部人打緊我，救命啊！喂，要組翻隊打我隊啊！打我嗰度冇人啊！依家去緊啦，去緊啦。冇紅點啊！冇紅點啊！我兜一兜過去。唔得，佢哋好多嚟咗樹嗰邊啊！大家如果出嚟嘅話，行中路兜去科樹嗰邊嗰度。喺中路去都冇用喎，我哋自己嗰邊冇人喎，科樹。喂，盡打啦，盡打啦。野怪，兩隻都好啦。依家先搬樹。我做搬樹係咪？你仲要搬下路喎？搬下路，佢哋嚟緊過嚟，搬嚟啦佢哋。野怪嘅黐線。下路落。屌又唔好啊！真係野怪，撲佢頭街。打我啊！如果我俾人放風長擋緊住咗喐。哇！黐線咁喺屋企，啲人可以無窮無盡咁樣嘅。打唔死因為。殺極都唔死。屌你戰狼300嚟㗎佢哋。屌佢有佢哋多寶啊！佢哋啊，唔關好多寶嘅。好啊，佢哋，不過我覺得我哋呢場真係冇乜嘢講喎。大家設備問題，我覺得呢一場係因為。我就係聽到好多話行唔到，你叫乜嘢？即係一開波已經拎咗鋪。冇理由叫你係咁買啲閃卡㗎。個檢討係50顯卡係在所難免咁樣。真係冇計。真係冇計。盡做咗冇辦法。真係盡做咗㗎咯，唔係你諗下我哋。冇一開頭已經力機啊！係擊殺數1倍，跟住但係。太差啦，開得。唉，同埋人哋睇下個錢咧。如果你經濟差距差咁多，你真係冇得講。佢哋第一項嗰個士氣都唔知加到幾個級咯。我哋都冇錢加。冇啊！開頭已經清晒㗎啦，不過你真係冇辦法。你開頭嗰隻野怪嗰隻王咧，俾2000幾蚊佢，嗰個俾咗個大 buff 佢嘅。所以真係冇計，人哋有錢已經